喂，你可唔可以唱歌俾我聽？你唔係呢個時候同我講啲咁嘢啊？係啊，我個心好唔舒服。誰令我心中痴痴的醉，在我身邊，每天為我灑滴滴眼淚，讓我的每一天也是晴天，懷着滿腔熱誠，藏在我心裏。嗦。有啲時候，你可以完全唔在乎其他人點睇你，因為你好清楚知道呢個世界上面有另外一個人更加需要你，而佢先至係你最在乎嘅一個。咩咁攻鼻啊？哇！大佬你又係呢條波褲啊？我嗰次咪叫咗你洗咯，好臭啊！大佬，你話今日我 event 又好運動啊嘛，咁我得呢條波褲咪着呢條咯。你唔中意我唔着咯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敏感啊？我敏感？我夠唔夠你個鼻敏感啊？你唔好咁敏感啦。我敏感？我邊夠你個鼻敏感啊？我敏感？我邊夠你個鼻敏感啊？算啦，我哋行啦，遲到。人有陣時好奇怪，未一齊嘅時候，佢嘅特點係你眼中嘅優點；一齊咗之後，你又未必忍受到佢咁特別嘅地方。不過去到後來，連你自己都已經分唔清楚咩係香，咩係臭，香定係臭重要咩？如果冇咗你，就唔會有我和你。如果冇咗我和你，我哋就唔會行到嚟呢一步。但係咁樣嘅感情先係最可悲嘅，因為呢度淨係得我和你。你想早到，都唔係早成個月啊嘛？愛情同去 event 一樣，係需要好準時。當你遲到，未必會遇上佢；若果你早到咗，就要等佢好耐好耐。但只要當中有愛，最終都會睇到一樣嘅風景。喂，做咩啊？多謝喎。我都有嘢送俾你。咩意思啊？你打開睇下咪知咯。
喂，咁你睇咗未啊？未喎，嚇，點解啊？唔知又唔想睇住咯。咁即係睇咗啦。你咁冇誠意，我係唔睇住啊！咁你笑乜嘢啊？嚇！一定睇咗嘅。我找啊！追我啊！追我啊！總會找到想找那人，總會找到所想要的心。